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三文魚蒸豆腐。三文魚一嚿，清洗乾淨後，用刀幫佢去皮，跟住將三文魚切件，切開一片片。落少少鹽，搽勻三文魚兩邊，將三文魚醃大約30分鐘備用。影片睇到嚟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豆腐已經切咗一粒粒啦。咁我哋將醃好嘅三文魚鋪喺豆腐面上邊，咁樣就預備可以攞去蒸啦。話咁快，水已經煲滾咗啦。咁樣我哋就放碟三文魚豆腐落去蒸佢大約15分鐘。話咁快已經過咗15分鐘啦，咁我又打開個蓋，攞碟豆腐出嚟，用鑊鏟隔去蒸豆腐嗰啲水，開大火落油，將啲油煮一陣。跟住就放入蔥花，將蔥花爆香，將滾油同埋蔥花灑落啲三文魚豆腐上邊，再加上蒸魚豉油，一碟好好味嘅三文魚蒸豆腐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，歡迎。